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講開又嚟到長毛教室啦，而家鏡頭面上面有嚿羊肩啦，好明顯今集我哋係整羊肩嘅。今次我哋會用中式調味料嚟煮一個羊肩嘅。今集炆羊肩。就唔會成嚿劈晒落去，慢慢炆噶啦。我哋就會將佢切細咗佢先嘅，切到佢全部一口左右嘅，盡量均一嘅 size 要，大概切到呢啲 size 咁就可以噶啦。羊肩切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落2茶匙嘅五香粉去醃一醃，先撈勻佢，醃佢最少半個鐘頭。羊肩醃緊嘅同時咧，就要處理啲配料啦，將啲薑切片啦。2粒加力拍扁，就係咁樣樣。之後將已經浸發好嘅冬菇剪咗隻腳佢，然後將佢切角1開4咁就可以噶啦。呢度就係全部材料啦，有呢個黑糖、馬蹄、冬菇、水，呢個就生抽加老抽、白酒、brandy、薑、蒜頭、果皮、八角。同埋一條肉桂，如果肉桂條係長身嘅咧，拍斷佢，將1開2；短身嘅話咧，你哋就用2條，長嘅1條拍開佢就可以噶啦。先猛火，跟住落油，當啲油滾咗之後咧，先落薑。當啲薑炒出味之後咧，就可以落羊肉，全部加晒落去。而家千祈唔好喐佢住，啲肉啱啱落咧就會黐住嘅。當佢個面煎到上咗色啦，brown咗之後咧就唔會黐住噶啦。先等佢煎一煎先。如果個面煎熟咗咧，或者 brown 咗咧，其實佢就唔會黐住噶，就好輕鬆咁樣撩翻佢上嚟噶可以。未熟嗰啲咧，其實會繼續 keep 住黐住嘅，因為佢有水分啊，就會黐住咗啦。暫時你見我其實好輕鬆咁撩一撩佢已經出翻嚟嘅。每一邊都先封咗之後咧，佢唔會黐住噶啦，就好輕鬆咁喐到噶啦。當你哋到嘅程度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落其他嘢落開始，先落肉桂、八角，等佢炒一炒，個味會香啲嘅。然後落冬菇、馬蹄，炒完咗之後就可以落 brandy， 加完酒之後輕輕燒一燒。佢會聞到好大陣酒香味噶啦，個羊肉咧就會冇咁騷噶啦個味。然後加糖、白酒，當佢 reduce 到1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落埋啲生抽、老抽，收勻咗之後加水。果皮2粒加力，然後 bay leaves， 煮滾咗之後熄火，將佢平均撳一撳，跟住鋪錫紙上去冚住佢。呢個做法咧，其實係等同你用細火炆焗爐嘅原理咧，就會係4面8方一齊受熱，個熱力就會均勻啲。如果你直接用火或者用電磁爐煮嘅話咧，佢淨係喺底嗰度受熱，就要小心個底會容易燶。用焗爐咧，佢會好少少嘅。包晒之後咧，就可以送入焗爐啦。今次就會用180度去煮佢最少45分鐘至1個鐘頭，炆到佢啲肉腍晒，好容易撳得散就可以噶啦。而家已經1個鐘啦，可以攞翻佢出嚟。到最後咧，我哋就會將羊肉同埋汁分翻開嘅，因為汁咧我哋就要再濃縮佢啊，要再煮一煮。香料同埋肉桂嗰啲可以最後先至撈翻佢出嚟嘅，因為你濃縮嗰時咧，你加埋啲香料落去濃縮咧，個味就會更加濃郁、更加香嘅。先將啲肉、馬蹄、冬菇撈翻出嚟先。
隔出嚟呢個汁咧，我哋就會攞去濃縮啦。開始先將佢濃縮至一半先，滾起之後一樣轉細火，等佢慢慢 reduce。當呢個汁濃縮咗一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過篩噶啦。呢個汁之後，我哋就會同啲羊肉撈翻埋一齊，炒埋個配菜先。小棠菜炒到軟身之後咧，就落3湯匙嘅羊汁，然後先夾翻起，再將之前嘅羊肉倒晒落去，開火。中火就可以啦，因為我哋煮翻熱啲羊肉啫，加埋頭先個羊汁。羊肉煮熱咗之後咧就可以噶啦。而家我哋就可以 plating 一個紅花飯嚟嘅，先反轉擺喺度先啦。咁跟住加翻啲羊肉、冬菇、馬蹄。最後就係小棠菜，最後喺上邊加多少少汁。呢一道炆羊肩拌小棠菜配紅花飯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